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童年，我哋有4個主持人啦，包括有我啦 Stephanie， 而我身邊亦都有 Melissa、Kaina、Hasnain。咁其實我哋都當然係香港啦，咁我自己係喺香港土生土長嘅，但係我係混血兒嚟嘅，尼泊爾加菲律賓。我咧就喺瑞士出世長大嘅，咁但係我爹哋就係香港人啦，咁我長大嗰陣時都有啲香港嘅 culture。咁我咧就喺菲律賓出世嘅，咁我5歲嘅時候就嚟香港啦。咁我本身都係混血兒嚟嘅，混血菲律賓同埋巴基斯坦。咁我屋企人咧係其實喺呢度 meet 嘅，咁所以我本身都係有香港嘅 culture。咁我咧就唔係混血兒啦，咁我就係富巴基斯坦人嚟嘅，咁但係我就喺香港出世啦，咁差唔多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喺香港啦，除非我去旅行，係啦，咁所以我即係多少少香港人多過巴基斯坦人，因為始終喺香港係好長時間，係間唔中先留喺巴基斯坦咁樣。咁我哋每個人都帶咗我哋細個最中意嘅文化零食。逐個，你先。So 我帶嘅係朱古力，呢個係 Lindt Excellence 70% 嘅 Cocoa Dark Chocolate 係啦。咁通常我哋瑞士咧就係唔會成日食咁貴嘅朱古力啦，咁即係唔一定食呢個牌子，因為我哋嗰邊就好多選擇去買朱古力同埋食朱古力。咁即係 Lindt 係其實對瑞士人都係貴嘢嚟嘅，算貴過其他牌子啊，係。瑞士係乜都貴，佢應該係貴過香港㗎嘛，係咪啊？係有啲嘢係 import 出去都會再貴翻個 local。差唔多咯，同香港價錢應該係。但係我哋嗰度有啲好似類似 supermarket， 即係好似維康同埋百佳，佢哋自己都有佢哋自己嘅朱古力牌子，就會平好多。你哋有冇試過？有呢個呢個香港好 common。但我冇試過呢個70% dark chocolate。我覺得香港應該係圓形嗰粒。知啦，嗰個好多顏色嗰隻。係啊。呢一個係 dark， 即係中意 dark chocolate 嗰啲會中意食呢一個，即係唔係好中意 dark 就會食咕碌嗰隻。因為個味都幾 strong。因為佢有埋100%㗎嘛。係。哇！真係㗎。係啊有。係啊，好似99%同埋100%。哇！係啊。有啊，我頭先好似都見到。不過冇買，因為我唔會食。係啊，100中間都仲有啲嘅。係啊。哇！佢會唔會75、80咁樣？我咧就帶咗幾個嚟，因為我選擇唔到啦，選擇困難症。咁我就帶咗呢個 Corn Bits。咁呢個係菲律賓嘅嘢食嘅，因為我本身喺菲律賓住咗都有5年啦，咁主要都係菲律賓啲嘢食。childhood 嘅時候，咁呢個係叫做 Polvoron wheat 同埋 milk 同埋 sugar 嘅 mixture， 即係佢係少少 powdery， 但係都係 solid 你咁樣食，跟住係比較甜嘅。咁菲律賓啲即係嗰啲 dessert 都係偏甜嘅，即係甜少少。咁仲有呢個叫 chocolate 啦，咁呢個係 peanut milk 同埋 sugar 係咁樣 mix 埋一齊，跟住都係少少 powdery， 同呢個差唔多，但係佢係即係有少少 peanut 嘅 taste 咯。但可能即係唔係好食甜嘅人會覺得呢個係偏甜喎，因為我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我細個咧即係有啲菲律賓嘅鋪頭1蚊1蚊咁樣，菲律賓嘅錢1蚊1蚊咁樣買嘅，咁我就會成日去跑，跟住去買1蚊1蚊咁樣去買嘅。咁之前唔覺得甜啊，但係而家再食翻覺得好甜。跟住呢個咧，第3咧就係 Corn Bits 啦。咁通常係就咁食都得嘅，但係菲律賓咧，我 childhood 嘅時候咧，有啲人會加 soy sauce 啦，加 vinegar， 再加少少嘅檸檬，再加少少嘅嗰啲 chili 真嘅 chili， 唔係 chili piece 咁樣再 cut， 跟住 mix， 跟住再加呢個入去再 mix， 跟住咁樣食咯。即係類似一個 salad 咁樣。係嘛？唔似，總之好有少少鹹，有少少酸，有少少辣嘅，跟住再咁樣 mix， 跟住咁樣食咯。咁有時即係 extreme 啲就咁樣食啦，我會食㗎，我都好中意。跟住平時就咁樣食都得。呢個 corn bit 就係 corn，但係 fried corn 咯。佢鹹嘅，好似
好似硬嘅粟米嘅呢一粒咁樣咧，即係 kind of 爆谷，但係爆谷係少少腍腍地噶嘛。佢呢個係硬一個 crispy。係啊未知啊，可以試下。係啊。跟住佢係咯，我冇。如果我有時間嘅話，我本身都諗住買嗰啲 vinegar 同埋 soy sauce， 跟住俾你試下，但係我冇時間買係咁。我帶咗呢幾個。呢個係咪好似 cookie 咁樣㗎？類似啊，但係佢係你陣間可以試下。你會知係咩味？睇落去有少少似嗰啲Chinese 嗰啲杏仁嗰啲 cookie 軟咕嚕嗰隻。少但係再碎啲咯。嗯。我完全冇聽過你好似咁樣講啫，啲人會撈豉油啊、醋啊，我冇聽過咁第一次聽。喺菲律賓先會咁樣咯，即係因為佢哋好中意豉油同埋好即係好 savoury 嘅 taste，咁所以佢哋有乜嘢 opportunity 都會加唔知咩豉油，跟住加啲 chili 又加啲 vinegar 咁樣嘅。但係個 chocolate 咧，其實我前幾日喺屋企都有嘅。之後咧，我家姐同我講話，原來啲人係會擺落塊包入邊咁樣食咯。即係有時你係會 spread 啲嗰個叫咩啊？peanut 醬啊、花生醬啊、jam 啊，但係有啲人係可以直接擺落個包，當 jam 咁樣 spread 食。即係腍嘅呢個。入邊碎咯，碎。你整佢嗰個好似 Nutella 咁樣就可以攞去賣。係啊，而家要試下。我哋就嚟賣啦。因為我個朱古力之前咧都會細個即係夾 in between 嗰啲 French bread 咁樣。咁可以一齊夾。我覺得會好甜啊！咩奇怪嘢都會試係咪啊？好似好想試嘅而家。陣間先。好啊，咁我哋講緊菲律賓嘢食，我今日都係帶咗菲律賓嘅嘢食嘅，但係都唔同嘅。講咗甜嗰個先啦，甜嗰個呢個叫做 Fudgy Bar 啦 ，basically 係蛋糕仔嚟嘅。我細個或者應該最常見都係朱古力味，但係今日我就拎咗個 Variety Pack，好似好多味啊！係啊，有啲係麥格盤咯 ，which is like a kind of 椰絲咯。椰子。呢個都係童年回憶。係啊。但係我最中意朱古力咯，我平時 Variety Pack 買過一次，跟住我試晒所有味，跟住我最中意朱古力，即係淨係買朱古力嗰個。我係細個咧係從來唔食其他味嘅，所以我大個咗先知有其他味嘅。但係其實唔係因為係冇，係因為我唔識。係。另外嗰個係叫做 Cracklings 呢個啦，薯片嚟嘅。但係佢就唔係鹹咯，佢係 salt and vinegar， 即係都有啲醋啦，咁會比較酸啲。我細個食嗰陣咧係會覺得係有少少辣嘅。但係我而家覺得係完全唔辣咯，好好食㗎！我上個星期喺屋企先食緊。我上次先食過上個月咯，呢個好食，超好食。我覺得佢好食過嗰啲惠康嗰啲 salt and vinegar。係啊。係咪啊？大家要試下。佢有厚啲嘅喎，即係厚過嗰啲potato chips，所以你食落去覺得好滿足。好 crispy。期待食。但係食之前就睇埋頭先帶咗啲咩先。好，咁咧大家都帶嘢食啦，咁我帶嘅咧就係嘢飲啦，咁咧就就係呢樽嘢啦，呢樽係咪啊？化妝咁樣咧，係啦，好啦，咁咧呢個咧，哇，仲要大個寫埋 Pakistan 咁樣嘅，咁呢支紅色嘅嘢係咩嚟嘅咧？好似呢個咧其實係一個類似 syrup 咁樣，你有冇飲過啊？知唔知咩嚟㗎？好似有。你應該知道，見過有飲過。我細個成日飲㗎。你都飲啊？係啊。哦，OK，好。真係㗎。係啊。咁呢個咧當然咧唔可以直接飲啦，係啦。咁咧係有唔同嘅飲法嘅。咁呢支咧其實係唔同，佢個成分有唔同嘅 fruits 啦，再加玫瑰，即係一個類似 rose 嘅 syrup 嚟嘅，係啦。咁你用嚟整個玫瑰汁，咁咧。佢有唔同整法啦，咁 level one 咧最簡單咧就係你呢個溝水加檸檬咁樣啦，係啦，咁就 mix 埋一齊咧就呢個 level one 啦。咁 level two 係點嘅咧 ？level two 咧就係要溝牛奶啦，係啦。咁咧佢嗰個顏色就會變成 pink 啦，即係好另外一種嘅 pink 係啦，咁就好味好多嘅。咁我就唔中意
齋溝水溝檸檬咁樣，我中意溝牛奶，係啦，咁就會好味好多。咁 level 3都有嘅，level 3係咩？係啦，咁 level 3咧就係要加埋呢一個啦。咁咧就唔可以呢一個同埋呢一個直接溝啦，就加咗牛奶同埋呢個先，跟住再溝呢一個。咁佢就會有少少類似soft drink 有氣咁樣嘅效果啦。咁但係呢個通常咧，我哋係齋戒月啦 Ramadan 嘅時候咧，開齋嘅時候就飲多啲嘅，平時就真係好少會飲。即係一年有1個月咧，就大家都會飲。咁，其餘11個月咧都係冇乜人飲嘅。即係你去人哋屋企係冇飲，即係但係你 Ramadan 嘅時候咧，你去清真寺又好，即係去唔同嘅地方去開齋，佢哋都會有呢一個係啦，我哋叫做 Rooh Afza 係啦。咁就印度啊、孟加拉都好似有嘅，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巴基斯坦就好出名。但係你最常見啲人係會飲邊個 level 啊？係，咁唔同啦！你最平嘅係 without 牛奶啦，係咪先？咁有陣時，例如我去清真寺，咁你放好多人飲啊嘛，咁你如果唔係你要嘅話，就要加勁多牛奶，咁就會好貴。咁所以就最普通都係呢一個，再加檸檬，係啦。但係佢加埋一啲少少係咪西米露啊？一粒粒好細嗰啲咧。basil 係啦，basil 嗰個係啦。即係你嗰啲絲咧，你擺嗰啲泰國咪有一樽樽，透明嗰啲，係啊嗰隻嗰粒粒啊，會加埋嗰個嘅，係啦，類似嘅，係啦，就溝埋嗰個，咁呢個就最 basic 嘅，即係你如果好多人嘅話，咁但係你話如果喺屋企嘅話，或者 once in a while 可能1個禮拜1次，或者有客人嚟，咁你就可以溝埋牛奶，係啦。咁忌廉嗰個咧就係類似 kind of 啲人自創咁樣嘅，即係唔係話好 popular 嘅一個 option。但係咧，我頭先見到你忌廉加埋支牛奶咧擺埋一齊咧，我諗起另外一樣我哋細個係啦，忌廉溝牛奶啊嘛。係啊。係啦。你有冇飲過？冇聽過。好似呢個我哋巴基斯坦人屋企都會咁樣嘅，都會飲嘅。係，我哋都會。都係 common 嚟嘅。係啦，呢兩個即係所以我本身陣間 Hong Kong 嗰個咧都係呢一個都係一個 combination 嚟嘅，即係我哋巴基斯坦嘅 family 啊嗰啲都會咁樣飲。但係我哋巴基斯坦有第二隻 cream soda 嘅，佢哋都有類似一個自己嘅 cream soda 再溝牛奶嘅，所以邊個學邊個就唔知啦。咁但係全部即係我哋個 culture 同埋 Chinese culture 都有咯。OK，咁除咗我哋自己文化啲嘢食咧，我哋都帶咗我哋最中意嘅香港嘢食嘅。我其實最中意咧係蝦子花生，但係咧我每次講出嚟咧，啲人係睇我咩嚟嘅？咩嚟㗎？就係花生咯，係花生，但係其實係 coat 住咗啲好脆卜卜嘅。其實望落去係有少少似爆谷嘅形咯，但係好脆，好好食。其實嗰陣時係我中學嘅 BAFS 老師拎咗入嚟課室，由嗰日開始好中意食，每次見到都會買自己食。第二中意咧就係呢個啦，細個真係細個嗰陣食嘅。黃芒。頭先佢哋喺度問我，唔係圓形嗰個嘅點解？其實開頭認識黃芒都係小學嗰陣，應該係有個同學拎咗翻嚟學校啦，咁啱就問我食唔食。嗰次開始咧，每次食完圓形嗰個黃黃咧，再食橢圓形嗰個咧，就會中意橢圓形嗰個啦。但係咧，由橢圓形轉翻去圓形嗰陣咧，就會超中意食圓形嗰個。但覺得好似呢個有少少甜味多啲。唔係我覺得好似圓圈嗰個甜啲喎。係咩？呢個佢唔係甜，呢個味我覺得好難去 explain，但係我中意圓嗰個。圓形嗰個上面有成少少白色㗎嘛。係 sugar 嚟㗎嘛，係咪啊？嗰個係甜啲嘅。我都覺。呢個我唔係甜，呢個我覺得有少少，我唔知係咯鹹同埋酸，我唔知係咪 vinegar 嗰種。我唔知點解釋啦。我都唔識解釋。但佢唔係好甜啊，我覺得。黃黃 please 解釋。係。
但我記得呢個咧係我小學咧嗰啲老師你話你做得好好啊，跟住獎我哋嗰啲咧一個一個派。通常小學老師派。啱因為佢可以買成大包㗎嘛。其實我今日都見到，但係覺得食唔晒。唔係食唔晒，係我驚我買咗之後我會自己食晒佢。which 係有試過嘅。Anyway， 你哋帶咗啲咩？我咧就帶咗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凍檸茶。但係呢個咧就係唔係 original 嗰個，呢個就係 super icy 嗰個啦。係啊，不過我之前咧細細個嗰陣時就係飲 original 嗰個，但係我而家飲翻咧就覺得好甜，呢個就 fresh 好多啦，係啊。但係咧，我以前咧學校都係佢有嗰個係咪叫自動售賣機啊？跟住學校都有噶嘛，跟住入 coin 跟住撳。通常咧就佢一個 super ice 得一兩個，但係其他就好多咯。跟住呢個成日都會第一個賣晒咯，跟住成日都飲唔到。同埋佢有樽裝嘅，我記得係啦。但係樽裝冇咁好飲，我覺得係。係咩？我覺得有分別。我覺得冇，但係而家好似冇樽裝喎。以前有，而家好似冇見啦。冇見過。係啦，咁但係我自己中意呢個嘅，但係而家冇飲，因為佢個 sugar level content 檸檬茶係個糖分係比較高，所以我都冇再飲好耐。呢個有樽裝嘅咩？以前有嘅。罐裝啊？唔係樽裝。樽裝喎。有，我有check 過，以前有㗎。唔係都係維他牌子嘅另外一樣嘢，因為我記得好似之前係有個檸檬茶係都涼嘅，唔知係咪茶籽？哦，嗰個第二個牌子嚟嘅，個第二個牌子嚟嘅。好清楚。好，跟住另外咧就嘢食方面，我就帶咗呢個叫咩名啊？腸仔係咪啊？魚腸係咪？魚腸係我開嚟。好好玩我覺得。所以我twist。我細個係有時係開唔到啦，勁傷心。係啊，有啲人唔識開。你之前咁點開啊？有啲人會 cut 咯，係咪啊？其實係已經扭到係 suppose 係開到，但係我唔知點解係開唔到啦。即係拎翻去俾阿媽，即係佢鬧我。鬧你咩啊？鬧我咁冇用嘅，咁冇用嘅開唔到。你係咪邊度嚟㗎？應該用牙啊嘛。係啊，牙咯，咁樣開下去。係啊，咁即係我之前唔喺香港住啊嘛，咁每個暑假翻嚟香港探屋企人咧，都會成日買呢啲俾我哋食啦，係啊。跟住另外就有紫菜，係啦。咁呢個唔使解釋啦，應該大家都好中意食。但好似都有一次咧喺學校咧，即係見到係即係你開出嚟啊，見到係紫菜，咁我就同我 friend 想要一包咁樣，咁佢俾咗我啦。點不知原來係 wasabi 嗰個，辣到喊。我通常就買四周嘅可樂糖，跟住有啲學生有啲小朋友好中意食，我都好中意個可樂糖。好，到我啦。咁我就帶咗呢個魚魷魚乾魷魚乾。咁我唔知呢個咧算唔算香港嘢食咧？因為佢見到佢係泰國寫住泰國嘢嘅，但係咧呢個係我小學喺香港讀啦，同埋你周圍去嗰啲咩picnic area 啦，或者嗰啲咩小食亭都會有呢個。咁我就其實最中意食係橙色嗰個。呢個都唔係我 number one 嘅，number one 其實係紫菜。有個包裝咧，仲更加貴嗰個咧13蚊，而家13蚊，之前9蚊啦。我會儲起錢，跟住去買一包，跟住我同我哥哥一齊即係 share。另外嗰個我唔係好知叫咩名添，我唔記得咗，但係都係紫菜，但係佢係有嗰啲辣粉喺上面咯。係咪綠色嗰個？係圓圈嘅而家。而家圓圈咯。而家佢圓圈嗰個包裝。有個公仔嗰個係咪？哦，嗰個小老闆。係小老闆。小老闆喺泰國。但係我中意，我又係泰國嘅，但係我中意扁嗰個咯，我唔中意圓圈嗰隻咯。扁嗰個會有嗰啲辣粉，之後我好中意咁樣慢慢咁樣食。呢一個咧，即係我中學小食部有買啦。之後咧有一次我記得我 friend 買，我又想挑少少去食啦。問佢：你咁細嚿我？佢唔肯嘅喎，佢想自己食晒，但係咁大包喎，勁傷心。佢個包裝好大，入邊好少。我都幾中意食 original 嗰個，
即係冇乜味，但係我中意個 texture 係咁咬。即係藍色嗰個。係啊。藍色嗰個係時興隆喎。唔係，佢入邊呢嘢有好多唔同嘅 colour。但我自己細個就食時興隆，唔係食呢一個泰國牌。我記得時興隆嗰個廣告，咩時興隆方塊酥唔知咁樣，電視成日之前有。你識唔識唱嗰隻歌啊？唔識唱，但係成日都聽。好，最後嗰個。好 cream soda 啦，呢個牌子咧就邊度都有啦，但係通常外國咧得嗰個咩 tonic water 咁樣，但係咧 cream soda 係得香港有嘅啫，係啦，即係你去其他國家如果見到咧係 import 係 export 過去，因為我成日去旅行啊嘛，我去好多國家係冇一個地方有，跟住我試過去到秘魯。有 cream soda， 但係佢個味，啲人覺得好好味，因為未飲過啊嘛。咁但係我飲過香港嗰隻就已經 taste 到個 difference， 所以就覺得香港嗰個其實係好味好多啦。仲有呢個薯片啦，係啦，呢個就係卡樂 B 熱量香辣味薯片啦，係啦，跟住之前就係日本電視台都嚟香港拍片啊嘛，因為呢個係好受歡迎。咁我覺得我成日都會有朋友嚟香港旅行嘅時候，我叫佢一定要試下或者帶翻去做手信。之前有兩個咁啊，一個係辣味，一個就係 BBQ 黃色嗰隻啊嘛，佢冇 halal certificate 啦，咁但係我哋會睇成分去買啦。咁呢一隻嘅成分係 OK 嘅，咁但係 BBQ 黃色嗰隻係有豬嘅，豬粉定雞粉咁樣咧唔食得，咁所以我哋只會食。係，所以就係因為咧halal好重要咯，你halal食得嘅話，咁我咪買多啲咯，係咪先？佢黃色嗰個都唔係halal，咁咪冇乜人買咯。你會唔會解釋下咩 halal certificate 啊？中文係咩？halal就係清真認證，就係咁，係啦。咁係咩係清真認證啊？我係講好耐喎。解10秒啊，唔係，我就係俾10秒時間你。10秒啊！咁 basically 咧就係我哋穆斯林咧對肉咧就有少少即係一啲procedure 要 follow 啦，咁先要例如劏肉嗰個人一定要係 Muslim， 咁咧有啲產品咧佢有 halal certificate，halal 其實係阿拉伯文代表 permissible， 即係食得啦 permissible， 即係可以食啦。咁例如其實係 vegetarian， 佢加個認證，即係唔一定係肉先有 halal， 即係其實係例如好似呢一個旺旺。佢冇肉㗎嘛，但係佢有呢個 certificate 代表就係你可以安心咁食啦，係 Muslim 食得嘅。咁我哋有個 logo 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直接食啦，唔需要睇個 ingredients。冇嘅話，我哋就要好清楚，唔會睇一樣嘢都要 check 下佢個成分。所以就喺香港食方面係好小心同埋好麻煩。以前 BBQ 嗰隻係食得嘅，之後就改咗。跟住記得媽咪麵都係，媽咪麵佢以前係冇 halal logo， 跟住之後就出咗 halal logo， 跟住就可以放心咁食。咁仲有嘅，咁我都好中意檸檬茶啦，咁但係咧多得佢哋出咗個無糖檸檬茶，咁就飲得冇咁 guilty。但係有啲人話好難飲，但係我覺得個 taste 係一樣，我覺得都好好飲，所以我而家只係會買無糖嗰隻檸檬茶咯。但係去到外國咧，如果你去啲華人超市嘅檸檬茶好貴，又唔捨得飲啦。維他奶同埋檸檬茶翻到嚟香港就即刻飲。我覺得呢個都可以係即係一個香港嘅手信，即係如果有外國朋友過嚟咧，我就叫佢試下，同埋或者可以帶翻去做手信。咁仲有一個嘅，就係呢個楊枝甘露。咁我冇帶成碗嘢啦，咁我唯有帶呢樽嘢啦。OK，我唔中意紅豆綠豆嗰啲，咁所以紅豆咩湯圓啊或者紅豆沙嗰啲我就唔中意嘅。咁但係呢個楊枝甘露我覺得 OK， 芒果，但係我唔中意嗰個係咪柚子啊？佢楊枝甘露我唔中意，我覺得嗰個好苦啊。係啊 ，grapefruit 係。所以我唔中意 grapefruit， 我中意齋芒果。唔係，佢係 pomelo。係 pomelo， 係 pomelo。grapefruit 係紅色㗎嘛？嗯。係 pomelo， 但我唔中意。香港嘅甜品豆腐花，都中意豆腐花，中意係啦，豆腐花中意係啦。即係純粹紅豆嗰啲就細個都有食係啦。咁香港嘅甜品同巴基斯坦嘅甜品都好唔一樣。咁但係係咯，豆腐花我阿媽細個都會帶翻屋企俾我哋食。